嗱，而家我睇佢Camping Rose 嗰度呢，其實佢嗰個鐵線嘅距離都係1碼半到一隻手掌多啲一半咁樣。咁我拉一條橫嘅，咁到時我都可以咁樣咯，喺屋企嗰度喺牆度，再要用啲鐵線打橫就 hold 住佢，跟住再用啲橡筋咁 hold 實佢。我見佢呢個 Camping Rose 咧，佢啲枝都係打直去拉嘅喎，佢唔係打橫去拉喎。咁啊，呢個我平時聽嗰個切除嗰個頂端嘅優勢呢樣嘢呢，咁就唔知咪有啲品種係唔需要，即係唔需要驚呢樣嘢，即係唔需要打橫佢都可以生到好多枝咯。呢個係咩品種呢？我呢個係 English Camping Rose。我自己就好中意睇人哋啲花園點樣去設計嘅，即係無論佢係可能種任何花都好啦，玫瑰花園更加常去睇多啲咯。同埋我而家都好中意去研究日式花園咯，都買咗好多日本嘅書，即係花園設計嘅書，去想知嗰個喺屋企如果想種多啲 Asus 嗰啲理論係點樣，我點可以揀嘅好啲嘅位，或啱 Asus 去種咯。呢啲係見到佢點樣拉佢碌柱，跟住就係估佢係靠呢個握位，即係柱握位咧就 hold 住條鐵線啦，咁我綁住固定一個高度啦，跟住再綁呢啲塑膠圈咯。咁佢都有 David Austin 咧都有賣麻繩嗰啲嘅，咁我都有買咗包塑膠圈，遲啲試下用塑膠圈綁睇下點樣先。係啊，我唔知佢唔同物料有咩唔同，有咩分別啊？佢呢啲咁樣咯，想 hold 住佢嚟，咁就係將佢較放長縮短咯。嗱，我自己估計啊，自己估計啫。鐵線容易啲磨損佢個皮，但係你麻繩啊啲膠圈咧就磨得冇咁勁，因為始終你時大風啊喐啊啲，佢棵嘢係會喐噶嘛。咁你太硬嘅物料磨，咁容易啲會磨損佢皮膚咯。所以軟嘅物質咧係應該係有佢好處嘅。係啊，大家可以試下。我自己都買咗 David Austin 佢呢隻膠圈，當然鐵線我都買咗好多，呢啲鐵線我都屋企都買咗好多唔同色，不過我就偏向深色多啲，我覺得深色冇咁核突，冇咁核突。佢呢棵都剪好晒，你睇下點剪？主枝兩芽掂，主枝兩個芽掂。仲有樣嘢咧，我上屋企冇。其實我哋嚟住間屋嗰時咧，我個花園係一片草地，乜都冇。咁我而家種咗好多，即係種咗啲植物啦，即多數都係玫瑰啦。咁我係好希望我自己嘅花園咧係好似一個比較綠色包圍嘅花園嚟嘅。所以我想種啲樹落去嘅。咁但係種樹咧，其實玫瑰係好中意陽光噶嘛。即係佢哋係一定要好大陽光先可以生得好靚噶嘛。咁所以我種樹嘅情況下，我係要睇下即係個方位係要點樣喺邊度種啲樹，而唔影響我種玫瑰咁樣咯。咁我自己除咗玫瑰之外咧，我就特別中意楓樹嘅。咁屋企都已經有好多棵楓樹嘅啦，細棵係有，大棵就本身有3棵，但後尾有一棵買翻嚟，同一時間買一棵翻嚟，冇耐都唔夠半個2個禮拜就已經開始啲葉淋晒，跟住就即係黐立立，成全棵葉黐立立，跟住就甩晒葉。
咁開頭我都要去啲植物館度有問啊，啲 local 啊都有問啊，同埋即係香港人嗰啲植物館啊都有問下，我波有冇得救。咁開頭大家都建議等咯，等過冬天睇下佢會生得出嚟啦。咁我就希望佢之後會好翻咯。但係呢個冬天我見到佢個狀態就係全部就變晒啲白賴晒，好似冇血色嘅樹幹咯。唔係呢種，我翻去之後就影俾你睇，即係似係棵嘢已經冇晒生命跡象，全棵啲枝好似枯晒。唉，好傷心，勁傷心。但冇計，我都唔知點解佢一翻嚟冇耐就咁樣。唉，所以過咗睇春天睇嗰棵樹點樣咯。如果真係佢真係唔得嘅話，我又都要放棄啦。好想另外兩棵都好靚仔，都好健康，我都會想盡快種翻佢落地。呢棵我啲芽田都有啦已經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？本身種嗰啲玫瑰呢，啲樹枝開頭係綠色嘅，後尾呢，佢會慢慢轉紅色嘅喎。即係我有棵有兩棵柏藤玫瑰，一棵係龍沙寶石啦，另一棵係Florence， 唔記得咗點讀啦嘅。佢開頭啲枝係綠色，後尾慢慢變晒紅色。但佢俾我感覺上好似有啲唔好健康，因為見佢全部都係黑葉啊，係咪成日唔黑葉，即係成日生好多啲黑斑嗰啲嘢，所以特登過嚟睇下咯，睇下健康嘅玫瑰係啲狀態枝係點樣咯。呢啲睇落去好健康，我懷疑佢係因為我嗰啲泥土之前用9成嘅椰糠咧，佢夠期啦，佢生得啲椰糠溶解咗之後，腐化咗之後咧，令到啲根咧透唔到氣。佢係變成咁嘅顏色咯，好紅色咯，我嗰棵玫瑰嗰啲，但佢啲葉全部係黑點咯，跟住啲葉係咁狂甩。跟住就冇乜花咯，可能少少花咁樣。佢形態種，而家我種嗰兩棵形態種到好似嗰啲盆景樹咁樣，好靚個姿態。但係就唔係好健康。我翻去同佢換嗰啲泥睇下佢點樣先。呢棵都得意喎，佢都將佢變成一個包，變成一個好似嗰啲柱狀嘅拱形嘅玫瑰喎。呢幾多棵？呢度1棵、2棵、3棵，呢度種咗3棵玫瑰，3棵，跟住將佢搭咗一個支架啦，交叉搭咗個拱形支架，跟住成棵就中間有啲打橫嘅鐵線，睇下先，唔知大家睇唔睇清楚？我可以睇清楚，佢中間有啲打橫嘅鐵線，就固定咗喺度嗰條鐵枝度，跟住打橫拉咗啲條出嚟咯。即係佢除咗呢個，即係佢呢種橡膠可以作為一個紮嗰個玫瑰之外，仲可以做橫枝去拉咯。可能短程係 OK，我估佢係短程 OK，長程就唔知啦。不過塑膠有個問題就係你暴曬，其實佢幾年之後其實佢係會脆會斷嘅，所以都唔係長遠嘅方法。如果我自己，可能我會呢啲橫枝我都會揀翻鐵枝穩陣。
因為我唔想生到咁上下，佢突然間斷咗，我又要再拉過，會覺得好煩，唔好嘥時間。我人生太苦短，好好珍惜自己嘅時間，無謂揾啲嘢嚟搞。係，你睇佢呢度。玫瑰。呢啲柱下邊個柱枝，呢度一條長側枝，所有側枝留兩個芽點咯。佢呢度，你睇下呢個影得唔係太清楚。所有側枝留兩個芽點，我諗我少少明佢點樣剪。不過你話交叉枝嗰啲，我就都係唔係好曉，係咪唔使理嘅交叉枝？除咗灌木容易啲 control 之外，我諗爬藤應該好難唔交叉枝喎。呢個咁樣拱形都應該到時都幾靚仔。哎呀，呢隻都好搞笑，呢隻毛毛生啲毛毛，屋企有棵老玫瑰都係生見到啲劍尖嘅，好吉嘅都。哇！呢棵哇！呢度有好多棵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呢度有6棵。呢咁窄嘅位置種咗6棵，係咪好細㗎？應該咁細嘅位置種咗6棵。